咁聽你講，其實佢都唔係好惡嘅喎，啲人又話佢好惡咁樣，星爺。因為我大隻過佢咯，唔係講笑聽，佢唔惡㗎。點解佢有呢個 reputation？ 我一去到咧，我梗係緊張啦，先跟住我話：喂，可唔可以做啲劇本我睇啊？得啦！原來個劇本喺星爺入邊個腦入邊，點攞俾你睇啊？係咪先？所以咪要喺現場喺度等咯。我睇佢兩個坐喺度，喺度自資浸，兩個自資浸，跟住望下我，自資浸，我死啦！呢個你又唔知會整啲乜嘢俾你彈，係咪先？肯定整蠱我噶啦！拍緊嗰時咧，我就話：誒，不如我哋打機嗰時咧，你個頭背住嗰個 camera 嗰時咧，我用手抄你個頭髮咁樣，即係好肉緊咁樣搽你個頭髮。佢好咁樣，我係嚟啦咁樣。咁但係咧，我就掛住抄佢嘅頭髮，跟住唔知啲位錯咗定乜嘢啦。跟住佢就話我啦，佢話你唔好淨係掛住抄我個頭髮，連呢個都唔記得先得㗎咁樣嘅。所以我記得呢樣嘢，即係我唔係真係掛住抄佢頭髮，但係個位啱啱錯咗啫咁樣。但係就好玩咯，即係因為呢個係佢喺現場度出嚟嘅，你就好似我哋兩個啱啱喺個機位。